嚟到英國，你會發現歷史無處不在。眼前嘅一個公園、一條街道、一棟建築，甚至係品嚐嘅一道菜式，背後都可能盛載碎裂嘅故事。了解前人嘅經歷，唔單止認識過去，更加可以喺佢哋嘅成就同失敗之中，揾到啟發今日嘅智慧。我哋而家咧就喺 Blackheath Village。如果你話倫敦繁華鬧市嚟嘅喎，邊度可以揾到一個小村莊，好有呢種氛圍嘅地方係有㗎。Blackheath Village 其實離開市中心好近嘅咋，喺呢個火車站搭12分鐘車程度咧就去到 London Bridge， 大約係22分鐘到啦就去到 Charing Cross 㗎啦。呢度仍然保留昔日嘅村莊一啲小城風光嘅氛圍嚇。好有文化氣息啦，好有文青嘅特色啦，仲好多小型嘅商鋪啦，唔係一啲大型嘅連鎖店啦。每逢星期日都仲有呢個Farmers Market 啊，賣翻本地出產嘅農作物。我面前嘅呢一盒士多啤梨咧，就係剛才經過買嘅，真係好清甜。Blackheath 之所以叫做 Blackheath 咧，同黑死病其實係冇關嘅。呢個名係嚟自古英文，12世紀已經有㗎啦。黑死病咧就係喺14世紀先至出現嘅。不過當年真係死咗好多人，倫敦咧差唔多成半人都死咗。就算係喺呢一條嘅 village 咧，都成半人係過咗身嘅。喺呢個 Heath Common 圍住佢嘅大宅咧，都係價值不菲嘅，因為正向係望到呢一個大嘅草原啊嘛。由於佢咧係有咁廣闊嘅平原啊，佢就係變成一個咧好天然、好自然嘅一個舉辦活動嘅場所。過時過節喺度有嘉年華啦，每年喺度放下煙花啦，平日啦假期嘅時候有人喺度放下風箏啦。呢度係大家一個好中意嚟嘅景點嚟嘅。呢個就係格蘭維治公園啊，喺英國皇家公園嘅8大公園之一嚇，好多景點嘅。而家企喺呢度都係一個景點，望落去咧，你可以望到好靚嘅泰晤士河嘅景啦，仲有好宏偉嘅皇家海軍學校啦。後邊咧就係一個係舊嘅皇家嘅天文台站啦。咁講到天文台就梗係講起嗰條經緯線啦。呢度有一個本初子午線，分開東同埋西嘅。如果你搭正喺中間咧，就係0度啦。好多人都會係嚟呢一度嘅打卡嘅。格蘭維治公園係山城公園嚟㗎，所以你有少少上斜啊，能夠望到嘅景係更加遼闊咧。好多人遊人咧都中意喺度散下步啊，甚至野餐啊都得㗎。野餐呢就留翻下次先啦。今日我選擇翻去倫敦試一間 Wyman 都加持推介，由香港人主理嘅漢堡包店，揾翻一份久違又熟悉嘅香港味道。呢間鋪頭個名好特別啊，叫做 Burr Plus。咁我諗 Burr Plus 係咩嚟嘅咧？咁我諗下，係香港人開嘅喎。咁會唔會個名其實叫 Burger 多啲咧？Burger 咪應該係賣漢堡包為主啦，係嘛？入到嚟果然佢哋有一個好特別嘅漢堡包。咁原來裏邊夾咗嘅咧就係呢個梅菜扣肉，犀利啦！諗都冇諗過用梅菜扣肉嚟做餡，好麻煩嘅做梅菜扣肉。而最特別嘅咧就係下邊有一個 hash brown 嗰啲薯餅啦，咁啊可以有脆嘅感覺，而上邊啲扣肉咧可以腍嘅感覺。我覺得完全冇違和感啦，好配合啊，兩者冇諗過，因為佢個包本身都好特別啊，唔係一般嘅漢堡包，而你咬落去咧又有脆又有軟嘅感覺咧，係相當之正咯。呢個西多士裏邊所配合嘅咧就係有呢個鹹蛋黃西多士，呢個世界真係好奇妙啊！將兩個味道有一個差別嘅時候配埋一齊，將大家個味道嘅精髓帶得更加出，既有我哋香港嘅特色嘅味道啊，又有啲創新嘅元素。掌管呢間漢堡包店嘅老闆兼主廚 Owen
對烹飪有一份執着，曾經遠赴瑞士學廚，亦曾到丹麥米芝蓮餐廳磨練過。佢嘅理念好簡單，就係打破傳統嘅既定框框，創作自己喜歡嘅味道。而喺呢條追夢路上，仲有好拍檔兼好伴侶 Louis 一齊並肩作戰。哇！你呢對小情侶 Lovebirds 啊，好 sweet 啊！你哋喺邊度識㗎？我哋喺倫敦識嘅。我哋之前因為大家都係返酒店啦，喺廚房，所以我哋喺上一間酒店工作嘅時候認識。係做咩咧？喺嗰間酒店？我係做甜品嘅啫，我係 pastry chef，跟住佢就係 hot kitchen 嘅 chef，即係佢熱廚房係咁樣就認識咗，跟住就係跟住就拍拖。係咁，你哋拍咗幾耐啊？拍咗2年幾咁啊？你記唔記得啊？ 3年幾啦，你記唔記得啊？唔好意思。嗱，Owen，你係幾多歲開始嚟英國或者係歐洲？係咪你係歐洲先嘅係咪？係我係18歲離開香港，去咗瑞士先。去做乜嘢啊？嗰陣喺瑞士讀書，讀大學乜嘢？讀廚藝學校啊。真㗎？大學係啊。你一路都好中意煮嘢嘅。係。嗱，點解揀去歐洲學又唔學下中廚咧？因為我對 fine dining 好有興趣咯，一直都係想做 fine dining，即係呢個 service style 呢個文化喺歐洲，我覺得會盛行啲。係。咁阿 Louis 咧，你係咪一嚟就去歐洲先定係點解？我係喺香港直接過咗嚟英國嘅，跟住之後我就讀呢個藍帶嘅 pastry，跟住就去咗廚房度做 pastry chef。點解你有呢個咁樣嘅意念要做一間咁嘅鋪頭？咁你呢間係乜嘢鋪頭咧？因為其實最一開始啦，就係因為佢好中意食 burger，好中意食香港嘢，尤其係佢過咗去歐洲，亦都好掛住所有香港嘅食物啦。咁即係 kind of 呢兩樣嘢都係佢嘅 comfort food。咁佢就覺得啊，其實都可以將佢哋 combine 埋一齊試下。跟住同埋再加上佢即係返學嘅時候咧，會有一啲機會啦，可能學校就叫佢可能 run 一個廚房啊，試下去做一間餐廳啊。咁當時佢就會有好多需要 menu design 嘅各樣嘢。咁喺嗰啲情況嘅時候咧，就好多人都會問啊，你最中意係咩 cuisine type 啊？咁當時就令到佢當時就諗到呢個名啦 ，Owenis 呢個名，因為會好多同學都話我中意可能Japanese food、Cantonese food， 即係講自己地方嘅 cuisine啦。咁我覺得點解一定要咁咧？即係可以喺唔同嘅傳統上面學到自己一啲好嘅嘢，然之後將佢哋融合埋一齊，將自己覺得好嘅唔同方面嘅放埋一齊，即係唔一定要咁局限自己咯。我睇到你哋有一個口號啊，好似你個 motto 咁啦，係咪啊？就係不要被傳統所限制。係呢個就係你嘅意念啦。係啊。咁你做呢個梅菜扣肉漢堡包嘅意念係點嚟？就係喺即係開前1-2個星期真係構思嗰個 menu 嘅時候咧，咁佢就講咗個 idea 出嚟，佢話我想可唔可以有一個 burger 入邊係有薯餅嘅咧？佢咁樣同我講。係。咁我就諗，跟住我自己就好中意食梅菜扣嘅，咁我就諗係應該 work 嘅，因為梅菜扣我細個一定係飯噶嘛，咁我覺得要有多啲 carb 或者 starch 喺一個同梅菜扣上邊啊，咁即係個包係唔夠噶嘛，薯餅呢個 idea 幾好咯，然之後再加埋嗰個 texture 可以加喺個包入邊。做嗰個扣肉你要做好耐㗎，即係要起碼整成晚啊。係啊。 2-3日咯。係啊，因為我哋即係淨係蒸咧，都已經係蒸1晚嘅。跟住我哋前面仲有其他 prep job 啦，即係可能炒梅菜啊、煎炒煮炸齊晒梅菜扣真係。主要係要1-2日先至可以入到去蒸，蒸完之後再1日。所以係好花功夫咯。係真係梅菜扣係。嗱，另外一個係應該你自己嘅私心啦，你中意呢個鹹蛋黃係咪？你咩都中意食鹹蛋黃㗎嘛？咁呢個構思係咪嚟自你㗎？完全係啊，即係呢間鋪嘅 idea 本身已經係好多 fusion 嘅嘢啦。咁其實西多呢樣嘢本身已經係好 fusion 嘅啦嘛，喺香港，喺法國傳入嚟一個煎嘅 French toast 可以變成我哋香港炸嘅再將 French 佢 toast 變成港式化港式嘅 French toast。咁我覺得個餡可以改變下咯。有鹹蛋黃嘅甜品咧係好正嘅，甜同埋鹹嘅 balance 好咧，喺個甜品入邊咧係好正嘅。鹹蛋黃，所以我就諗下 work 唔 work 咧？如果將鹹蛋黃變成一個好似 custard 咁樣擺個西多入邊。
忙起上嚟走嚟走去好混亂嘅。係啊不過其實大致上都知大家係做啲咩，即係牛嗰啲主要係佢負責揸路，主要係我負責咁樣咯。依家9至10個鐘度咯，係每日9至10個睇鐘，下咩日子咯。4、5、6會開長少少。長啲係4、5、6會開長1個鐘，即係收夜1個鐘。辛唔辛苦啊？有啲攰咯，唔係純粹係因為唔係好夠人手，咁主要都係我哋兩個做咧。咁我哋每逢星期2至到日都會喺呢度，由開到收都係我哋，咁所以就有啲攰咯，即係好耐冇放過假。即係本地人食咗，佢哋有啲咩反應㗎？因為多數咧本地人嚟食啦，咁可能佢都會頭1、2次都係食 beef burger，因為係 safe choice 啊嘛，同佢哋嚟講。咁但係即係可能有啲嚟咗幾次之後咧，就發現我身邊啲人全部都唔係食 beef burger，咁跟住之後就會問我啊，嗰啲人食緊咩咁樣，跟住就開始就會嗌，即係我話啊，佢哋食緊梅菜扣肉，你要試下，其實呢個係 signature 嚟㗎咁樣，跟住。有好幾個都係試咗1次之後就翻唔到轉頭，每一次翻嚟我要翻上次嗰個咁樣。You know this is a traditional Hong Kong Cantonese style, Chinese braised pork, yummy yummy, you should try 。譬如香港人啊，嚟到英國嘅，佢哋嚟你呢度食嘢，佢哋有啲咩感覺咧？跟住有陣時可能係有啲一家人咧，跟住帶個小朋友，可能個小朋友就喺呢度出世，或者其實係佢有記憶嘅時候都已經喺呢度噶啦。跟住佢哋就話。好開心會有一個咁樣嘅 burger，即係可以俾佢哋食到一啲佢哋以前即係可能媽媽、爸爸以前食開嘅味，即係梅菜扣肉嘅味啦。但係 in a form 佢哋嘅小朋友係會食嘅。係咁，所以佢哋話即係好似都用一個方法帶咗俾自己嘅文化，俾佢自己小朋友知道。你諗住有冇啲咩目標？幾多年可以開到分店啊？咁我未諗到啊，暫時都未係好穩定。我發覺你講乜嘢都要問一問 Louis， 即係其實你係咪主宰佢？唔關我事㗎。係啊，佢點主宰你法？嚇？講咩都要問下佢先咯。係咩？係啊。唔係啊，係佢自己好緊張。你中意 Louis 啲乜嘢？我真係唔代得你答到。最中意佢係乜嘢？我唔知喎，係個感覺咯。咩感覺咯？我中意佢嘅感覺咯。説不出的感覺。咁啊，Louis，你中意佢啲乜嘢咧？我中意佢好目標明確。即係佢係，即係譬如好似呢度嘅 concept 咁樣啦，佢大學已經有，佢就真係堅持咗咁多年，一步一步規劃做咗出嚟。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多人都做唔到，同埋我覺得係一個即係好值得欣賞嘅一個特質。呢一區有啲乜嘢即係特色？你諗住你嘅 clientele 即係通常係咩人嚟幫襯你㗎？喺呢一區一開始係 local 比較多嘅，之後直到有一晚Wyman 嚟咗啦，跟住佢。就好好，真係好好，幫我哋出即係 IG 講咗，跟住就越嚟越多香港人咯。即係自此之後就一半咯，即係多咗香港人認識我哋。因為嗰陣時其實初期啱啱開咗半個月多啲啫，所以我哋都好 surprise 佢咁快就已經知道我哋開咗，然後再過埋嚟咁樣。咁我希望你哋兩個可以嚇，即係喺度生活得快快樂樂啦，甜甜蜜蜜啦。多謝。Owen 同埋 Louis 啦，呢對活寶貝嚇，俾咗我好多正能量啊！佢哋兩個啦認識係3年啦，喺埋一齊3年啦。哇！但係合拍到咧，好似老夫老妻咁嚇。我好中意佢嗰個概念。你食嘢，你中意 Chinese 啊、Japanese 啊、Portuguese 啊，點解你唔要嚟食 Owenese 咧？咁又係喎嚇。而佢嘅 Owenese 咧就好特別，特別在乜嘢咧？冇得將佢定義。佢係兩地唔同文化一個交融嘅結合，將我哋香港咧一啲食嘅文化咧介紹到俾英國嘅朋友，就係中西文化嘅交流啦。佢係真係用自己嘅喜好、自己嘅處境去説好香港故事啊！至於呢間米芝蓮2星餐廳，就決定説好英國嘅故事，喺古老嘅歷史食譜當中尋根溯源。結合現代科技，將傳統英國菜式重新演繹，透過食物穿越過去，等我哋品嚐美食，同時長知識，
了解英倫嘅歷史文化。哇！連一個嘅菜單嘅 menu 都好富歷史感啊！A Journey Through History 就寫佢每一個菜式係乜嘢年份嗰個嘅概念演變出嚟嘅。第一道菜就1390年，一路去到1960年啊。Compose 個名幾特別喎 ，Compose 即係等於廚餘，唔通佢俾啲廚餘我食？咁咪梗係唔係啦，因為以前就未有雪櫃啊。咁為咗啲食物能夠保存耐啲咧，佢哋都會想辦法咧，加啲材料落去啊，咁等佢可以維持得耐啲，咁啊唔會嘥咗佢啦。望落去咧，好似有啲泥濘咁樣嘅，咁啊梗係唔係啦嚇，冚唪唥都食得嘅。等我試下先。裏邊咧有菊具，亦都有辣根，少許嘅辣味，但係好醒神，幫你叫醒咗你嘅味蕾，等你跟住落嚟食其他啲嘢咧更加好味。哇！呢一個咧就好特別啦，咁佢嘅英文原名叫做 Meat Fruit 啊，咁有肉又生果，究竟搞邊科咧咁？舊時代嚇，佢哋都好中意拎啲食物咧出嚟嚇，有一啲玩意啦咁。今日你睇到呢個樣咧，係咪好似個柑啊，一個 mandarin？咁其實裏邊咧就係雞肝嚟嘅。以往舊嘅菜式咧係一個 green apple 綠蘋果，而裏邊咧就係豬肉係 pork。味道甘濃而不膩，食住冇漏住嘅感覺，又真係有啊少少咧係甘嘅橙香味喎。哇！大場面登場啦！大家見到呢一味菜式咧，就係1670年㗎，嗰個緣起係嚟自嗰個年份嘅 powdered duck。呢一個鴨胸肉咧製作就認真犀利啦，需要24小時咁耐㗎，所以你要嚟食呢一個菜一定要一早叫定啊嚇！哇！呢個鴨咧，佢特別調製過，嗰個皮咧俾你食45分鐘，再係燒烤過佢。佢未至於去脆到 block 聲，但係有一種好鬆軟鬆脆嘅口感喺度。呢間餐廳嘅靈魂人物呢，就係英國傳奇廚師兼分子料理先驅 Heston Blumenthal。佢曾經帶領旗下餐廳勇奪米芝蓮3星同世界第一寶座，被公認為當代最具影響力嘅廚師之一。But making all these old recipes, turning them into a modern dish, with a creative concept, how do you make sure that it stayed true to the soul and the spirit of these traditional dishes? Must be pretty difficult. And this is where the historians really came, they helped. I wanted to know a bit more about the world that was happening at the time. But it's, if I was trying to replicate it, it would be different. But I was taking a recipe and taking a recipe for inspiration. For example, the tipsy cake, The Victorian age, was a stale old sponge. You pour it make out, it alive. you make it alive again. Exactly. We used brioche. We made a custard with different alcohols in it, and then as you can see over there, the pineapples on the spits. 好，終於嚟到甜品啦 ，Tipsy Cake。Tipsy 即係有少少暈陀陀咁喎。咁點解咧？因為呢一個嘅蛋糕係香酒蛋糕嚟嘅。咁當時啦，亦都好慳家㗎。維多利亞時代呢個菜式1858年嘅。如果有啲蛋糕啊或者麵包啊，佢未變壞，不過可能係嗰一時間耐硬嘅少少，佢都要諗辦法咧，俾個新嘅生命佢。於是就浸紅酒啦。我知道呢度嘅主廚咧 Heston 咧，佢係分子料理嘅先驅嚟嘅。咁但係佢呢一個咧就用咗呢個技巧，啱啱恰到好處。當我哋品嚐緊呢啲食物嘅時候，同時可以體驗到當時嗰個時代背景，啲人點樣食嘢啊？原來食嘢咧，佢哋都好有趣味性嘅，令佢好多花款有話題嘅咁。
因為你會了解咗你覺得嗰個食物本身係有故事，我覺得好緊要啦。每樣嘢都有一個故事喺背後。故事咧，無論乜嘢民族都中意聽嘅。呢一個咁樣嘅概念咧，就令我今晚咧係聽咗好多故仔，同埋嗰啲故仔令我更加深入去了解到英國式嘅文化。以後人哋會再同我講英國冇好嘢食嘅，我一定會話俾佢聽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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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m sorry， 你未試過呢度。雖然我曾經喺英國讀過書，亦都工作過好幾年，但係對呢個地方仍然都會感到陌生嘅。今次舊地重遊，我又見多咗好多嘢，發覺英國呢度好似多咗好多移民咁。以前我喺呢度生活同工作嘅時候呢，好少同啲移民有機會接觸同傾偈嘅。不過今次就唔同啦，嗱，無論喺市集又好，喺鋪頭又好，好多嚟自唔同國家嘅人。嚟自唔同嘅文化背景、唔同嘅歷史氛圍，佢哋都有一個特質，就係雖然自己遠離咗家鄉，但係仍然咧維持住佢哋嚟自嘅地方嘅嗰種特別嘅素質，亦都好希望將呢個素質咧帶到俾英國人，融入佢哋當地嘅文化當中。我見到好幾個香港人，佢哋都用佢哋嘅生活、佢哋嘅工作、佢哋嘅實踐，説好香港嘅故事。倫敦今次俾我嘅感覺呢，就係一個真係好多元種族嘅地方，大家都好包容、好共融。至於我哋香港又能唔能夠做到呢一點呢？如果未能夠嘅話，棘住我哋嘅又係乜嘢位呢？